你要做啲乜嘢先係可以真正嘅吸引到人呢？ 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例如我哋可以去做到嘅季節性啊、有限時、有定時嘅活動啦，又或者係一啲促銷啦、推銷啦。但係呢啲促銷推銷千祈唔好亂咁用喎，用錯咗會令到你嘅品牌變臭㗎喎。有人就問啦，點解做減價做廣告就會傷害到我哋嘅品牌啊？因為價格戰只係一時之爭，品質品牌先係永遠之戰。你一味去減價，一味去做呢啲推廣，你所謂掉錢落去做廣告，但係你冇諗過做嘅目的係乜嘢，你冇諗過佢嘅效果係乜嘢，你冇估算過你係唔係要持續不停咁樣掉錢先可以上升營業額，你就去做，咁就係唔啱啦。除非你已經有一個方案，而你去做呢個廣告或者促銷推銷，咁樣就唔同講法啦。所以你要係拉長嘅時間線，睇你邊個時候做呢啲促銷推銷先係會吸引到人，先係會令到你直接變現先得嘅。嗱，我眼見好多鋪頭拖完又執，拖完又執，拖完又執，就係因為佢哋根本冇諗清楚成套方案係乜嘢就開始咗啦。